Hello，大家好，Susan姐又同大家見面啦。今日呢，我有其他嘅新產品要同大家講一講啊。咁我哋可以睇下我哋嘅新產品啊。我轉個頭俾大家睇下。我今日呢，同大家介紹呢一隻骨傳導嘅游水耳機。佢都係防水㗎。三個色有白色、藍色同埋黑色，佢呢隻款就白色、黑色、藍色。然後呢，佢就冇嗰個內存嘅，冇儲存嘅。睇下個款式啦。呢隻款係唔可以落水嘅，呢隻款係唔可以落水嘅。嗱，佢個款式係咁樣嘅，可以掛喺頭度嘅咋。呢個當然係開關機啦，同埋暫停啊、按鍵啊、大細聲嗰啲喺呢度噶啦，係咪？咁咧呢隻款咧就唔可以落水噶，我哋落雨就冇問題。咁第二隻款咧，呢隻款就有內存噶，內存咧就係32G噶，然後佢有個又可以自己練藍牙。你如果唔藍牙嘅話咧，就切換到佢入邊嗰個模式，佢有32G嘅儲存，內存係有歌嘅，即係唔使話去插卡啊，乜嘢位置插卡都得噶啦，就直接你就播歌，你落游水就得噶啦。呢個咧就係8G嘅，佢就有黑色同埋呢個橙色兩個顏色，佢呢個就內存得8G，功能就係同呢一部係一樣嘅，一樣係有內存嗰個。儲存嗰個歌曲嘅8G嘅歌，然後都一樣可以藍牙，一樣可以落水㗎。佢呢兩隻，呢隻就有黑色同埋橙色，咁呢隻咧就有藍色、白色、黑色。呢個咧就都一樣有3隻色。咁呢隻咧，我哋做到俾大家嘅價錢咧，呢隻係然後呢隻就180，呢隻咧就158，三隻款。中意嘅朋友咧就可以到店試試，我都自己有試過噶啦，因為喺呢度咧就試唔到聲噶啦。我自己有試過啲聲都幾好噶，可以郵寄又得，或者你到店試下又得。咁我哋下一個產品咧就呢隻耳機啦。B&W 呢隻係咪？我咧有之前喺其他嘅頻道有講過呢一隻耳機嘅，呢個聲都好靚下嘅，有4隻色，有藍色、紅色、黑色，同埋有白色。呢個係唔係白色嚟噶？係銀啡色嚟噶，係咪？4隻顏色，好靚下噶，聲音又唔錯噶。嗱，我簡單攞出嚟俾大家睇下嗰個樣。然後戴得又好舒服嘅呢個頭公呢度，咁我哋呢隻咧做到呢個價錢都係180蚊吓，佢入邊有個旅行隊噶，有個包包喺入邊噶，呢個係佢個包裝嚟嘅，係咪？仲有咧，我仲要介紹一隻我哋一直賣開嘅 S2 頭耳機，呢隻黑色有翻貨噶啦，嗱，之前咧就一直冇有黑色。咁而家咧黑色就我有翻貨啦。如果之前未送我嘅朋友咧話黑色有冇貨啊，Susan姐，我話冇啊，剩低啡色啊。咁而家有噶啦，可以微送我，因為我有啲唔記得咗，唔知邊一個喺度揾呢隻耳機噶啦，係咪？咁呢個耳機都大家都有聽過噶啦，啲聲都真係唔錯噶，好靚下噶，而且又好輕身咯，戴起身又唔舒服。我哋呢一隻咧就3字頭活動價錢，跟住咧大家有冇睇到呢兩隻耳機啊？係咪？呢兩隻耳機呢個都係我今期嘅新款嚟噶，好賣奶嘅，賣你嘅，細隻，佢咧有4隻色噶，有2個色我冇展示出嚟。佢而家我展示出嚟嘅就係一個啡色、深藍色，然後個包包係咁樣噶。呢隻叫小果耳機，係咪？聲好靚下噶，
而且又輕身咯，佢得兩個掣嘅咋。嗱，呢個同埋呢一個，仲有隔離呢一隻，隔離呢一隻咧就係 M 字頭嘅頭戴式耳機啦，係咪？相信大家都有係好熟面口噶啦。有兩隻款式噶，嗱，睇下俾對比一下，佢咧呢個喺呢個位置就可以睇到啦。有冇睇到啊？一個軍面嘅，一個荔枝紋嘅。呢個軍面嘅咧就係第四代，呢個第五代。咁呢個第四代咧，我哋就買得比較耐啲嘅啦。聲咧嗱都 OK 噶。咁第五代聲嘅話就更加好啦，佢有多一粒掣俾人哋撳嗰個降噪咯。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係撳降噪嘅。然後大細聲咧，同埋左右下一手就係呢個位置撳噶啦。呢個抽軸呢個位置，同埋可以插線，可以打電話、連電話嘅，同埋可以打電話、傾電話嘅。咁呢個第四代咧，呢個價錢咧就去到俾大家180。咁呢隻第五代咧，我哋就俾大家220蚊。少過呢一隻咧，我哋就賣緊係168。嗱，中意嘅朋友咧，又中意頭戴式嘅耳機，就可以過嚟到店睇睇咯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同大家介紹呢隻新款嘅風筒吹風機嚟嘅，係咪覺得好特別咧 ？S 字頭嘅，唔係，佢係同邊一隻同款啊？低神係咪？咁呢隻咧係咪好輕身噶？比之前舊嗰隻款好輕身，好輕身噶，係咪？呢個咧可以嗱，有3個腳同埋2個腳嘅中規啦，同埋煙規咯。呢2個腳嘅有3隻顏色。我呢隻咧就唔多講噶啦，呢隻俾到大家嘅價錢咧就99。中意嘅朋友可以微信我或者郵寄都得噶啊。跟住咧，我同大家介紹一隻細隻嘅藍牙喇叭嚟嘅，呢個有見到嗎？呢個一個馬克杯嚟嘅，又好似咖啡杯咯。佢有5隻顏色，嗱，好靚下噶，啲聲又靚啊呢個。同埋我哋有呢一排嘅喇叭 J 字頭嘅，係咪？聲都好靚下噶。我哋呢個俾大家就呢個90蚊，咁呢個咧就68蚊，呢個68蚊。中意嘅朋友可以過嚟試試啊！真係，我呢度就試唔到聲噶啦，我就俾大家睇下個樣。有好多隻色揀噶。係咪2個款？呢個係咁樣嘅，動起身嘅。咁呢個咧就咁樣嘅，好聚手嘅呢個，佢係陶瓷嚟嘅，所以個樣就比較特別啲啦，聲都好靚下嘅，有5隻顏色㗎。我俾大家睇下，呢個係68蚊，呢個90蚊，同埋呢個一樣價錢，90蚊一個 J 字頭嘅喇叭，細隻，好方便帶嘅，揸喺手度嗱，好舒服噶，有好多款式噶。下一期我先至慢慢同大家講一講我哋其他嘅款式，或者你到店過嚟睇睇，我都係俾優惠價錢俾你噶啦，係咪？就到呢一度，我哋下一期先至同大家介紹我其他嘅產品啦，拜拜。